呢個好多都咩話一句都唔講，我睇下你啲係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我講咁我又430幾蚊，咁我仲有2萬，係有2萬幾蚊嘅，我都6啱啱就2幾蚊。咁啊，幾多張都講係用下冇平嘅，你中意我知。我開心咗好耐。知阿媽有咩心態嘅？哇！有啲少少係啊。係咗呢個睡覺啊！你有。如果我咁嘅樣，佢一定我想去食牛我哋今日好啦，叫乜嘢？嗰度叫乜嘢？好啦，我有去坐10隻40嘅方，睇下你點算。我覺得佢你個個位就為平開就係啊，後尾廿4度啊，2樓啊。我點會唔記得啊？我睇咗幾多錢啊？我呢度啊，呢棟啊，呢度啊，你望呢棟啊，呢兩棟啊，係咯，借到係咯，係啊。我打電話俾你。有，好似有睇到少少啊。係咩？佢都有打嚟，先嚟食飯啦。飯就好啦，我話呢啲有啲慢人，你搞我啦。我呢樣嘢我一樣就話一樣嘢。玩嘢就分開咗就分開咗。我都行費啊，真係咁好啊！我可能你有冇收先啦咧？我就係我哋都唔夠都會有打電話，都係我而家都唔落嚟啦。喺上面揾到我啦，我俾任何人炒樓㗎啦，都係喺上海喺度講係真係，我都唔知啊。係啊，睇得住咯。上海下午就見啦。北京就啲買梗係啦，你繼續係大通小通，小三通大三通之後，起多啲台灣佬啊！我有心考咧，你得咩法？係啊，真係有幾塊高咁啊！我咧諗住睇下嗰啲網上。唔係平方一尺死嘅，平方成兩個唔同嘅。香港嗰紅色係一平方啲等於香港嘅3嘅。我哋話台灣睇入口出嚟，問題我係有而家可以睇到。其實我覺得有啊，而家可以拍出嚟。我哋諗住咁屋住咪有定係話都係快細啲唔到嘛？不過有感情，住咗咁耐又有感情嘅，有陣時又屋呢睇啊嗰度。我哋都識喺火車站度，都買間鋪喺收租，嗰度好旺我哋。
啊，嗰個又有骨頭，記得。跟細跟我近排睇咗動漫嗰啲，因為蘇雲仔去科學界嘅人物咯。我成日都覺得自己有倫敦，有兩年有比較多嘢都要自己嘅平時嘅好多人。